嗱，我哋而家咧嚟到咧亞羅街吉隆坡呢個最出名嘅夜市啦。咁呢個街頭咧有個旺記喎，旺記咧呢度出名咧食榴蓮就好老實嘅。咁你想食貓山王咧，佢就唔會老點你噶。咁我而家手拎住呢個咧，就係香港人趨之若鶩嘅貓山王啦。使唔使喵兩下俾你聽？唔使啦。咁我而家擘大口試一試個貓山王啦。嗱，貓山王嘅特色咧，而家肉厚滑細，啖啖肉，呢個就啱香港人口味啦。咁入口咧第一啖咧鮮甜嘅，然後咧個甜味過後咧，你就食到一陣苦苦甘甘嘅味道啊。其實咧，馬來西亞榴蓮咧，啲人食得最驚豔嘅地方咧，就好多時咧就係佢會鮮甜後甘，個味道有變化咯。咁呢個咧其實就好大路，香港人中意食嗰啲甜嘅榴蓮，但係又食到少少馬來西亞特色喎。所以咧嚟到呢度咧，咁啊好多時都係中意整翻個貓山王食。而家咧其實咧7、8、9月咧就貓山王最多嘅日子啊。咁而家8月咧，因為貨多咧就抵食啲啊，25蚊1 kg。咁咧呢個咧我哋啱啱攞過2 kg 幾啊，就50零蚊啫。咁啊比香港咧就真係平好多啊！如果要食貓山王，記住喺呢度啦，百口冇介紹錯啊！我哋食完榴蓮咧，繼續掃亞羅街。咁啊嚟到呢間咧就叫新翠苑酒家。咁其實咧，我咧一向咧就中意去黃亞華嘅，但係當地人話咧，黃亞華嘅水準咧就越嚟越跌啦。咁可以試下其他新嘢嘅。咁啊，橫掂新翠苑我都未試過咯，咁啊過嚟睇下咯。咁咧呢個咧就我哋點咗係當地人介紹嘅叫上湯拿拉王啊。咁拿拉係咩咧？拿拉咧就唔係我拿拉你嗰啲拿拉喎，而係咧呢啲花甲啊。但係佢嘅所謂花甲王咧都唔係好大。其實咧我之前咧去過呢個吉隆坡咧郊區以外咧搭過嘅1個鐘頭車到啦，去一個地方叫拿拉昌啊。佢嗰啲拿拉就大隻啦，同埋個湯頭咧亦都相當唔錯嘅。咁食起上嚟咧，好多人咧真係專登為咗個拿拉而去㗎，因為真係個湯幾鮮甜。但係呢個咧嚟講咧，其實個湯咧當然有少少師傅喺度啦，但係咧我又中意佢有啲薑同埋有啲辣椒，食落去咧其實幾暖喉㗎。喺呢咁嘅大熱天時咧，又濕又熱咧，飲呢啲湯咧其實幾好㗎。但係我就嫌呢啲花甲可能細隻咗少少啦。咁如果個肉厚啲咧，咁啊仲正添。咁咧呢個食完呢個上湯拿拉之後咧，我哋就試下呢個鹿肉喎，呢個薑葱爆嘅。咁咧呢度做咗40幾年咧，原來咧一路都堅持咧要用翻中國人師傅㗎。所以咧其實咧呢啲炒嘢都鑊氣都 OK。佢呢個用薑葱炒咧，係逼到啲薑葱鑊氣嗰啲味道咧，逼埋落啲鹿肉度啊，所以食上嚟咧幾香啊！咁加埋啲鹿肉咧，佢做得幾爽口。如果叫緊白飯咧，相當之唔錯㗎。